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會分享煲一個紅蘿蔔粟米合掌瓜煲鹹豬手。咁呢個湯其實就非常之簡單啦，我諗應該家庭都經常都會有飲過嘅。咁而家先介紹下個材料先啦。呢啲材料全部都可以喺街市買得到噶啦。咁而個鹹豬手咧，大家都會應該都熟口熟面，喺超級市場都可以見到嘅。咁講份量啦。咁其實煲呢個湯紅蘿蔔，其實我哋應該買有泥嘅紅蘿蔔。咁通常見到有泥嘅紅蘿蔔買2條就可以噶啦。咁但係我今日真係揾唔到啊，咁所以就買咗甘筍啦，都可以啦，因為細條啲，所以就用4至5條嘅。合掌瓜就會用2個啦，粟米2條啦，蜜棗會有4粒咯。咁我哋而家就先處理下啲食材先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先要處理個鹹豬手先啦。其實我哋買完呢個鹹豬手翻嚟係雪藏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早一晚咧要喺冰格度放落去雪櫃下格解咗凍先。咁但係縱使佢而家已經解晒凍軟身晒咧，我哋都要做出水個動作咯。咁我哋而家先出水。煲咗滾水之後咧，其實我哋仲要落1羹鹽去出水嘅，咁就辟一辟啲雪味啦。我哋而家出水嘅同時可以切食材，咁其實將食材切件就可以啦。切適中 size 就可以啦。合掌瓜啦，合掌瓜咧，大家做批皮嗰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就小心啲啦，因為合掌瓜咧佢有層分泌物喺度嘅。咁有啲人咧摸咗合掌瓜咧會敏感，咁我建議你哋最好戴手套啦。咁我自己就冇事嘅，咁所以我就唔戴啦，環保啲。咁但係合掌瓜就一定要去咗中間嗰個心咯，頭尾去咗佢咯，跟住切件就可以啦。好啦，我翻嚟啦。頭先咧切好晒啲食材之後，即係切好件咧，就全部要攞去清洗。咁我已經洗好晒啦。咁可以放落去湯煲嗰度煲噶啦。咁但係我就會係凍水落去湯煲嗰度煲咯。咁好多人都熱咗先至擺落去嘅，咁唔需要。其實凍水放落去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個湯煲比較大啦，我用緊6 lit 嘅湯煲，咁所以我都擺成1半水落去嘅。咁其實水大家自己就一就，全部放晒落去就得噶啦。好啦，頭先咧洗好嘅豬手出咗水噶啦，已經。咁我出咗水之後都用清水沖一沖啦。咁你見到佢基本上外邊已經淋晒身噶啦。咁當然裏邊未熟啦。咁已經可以成個放落去湯煲嗰度一次過煲噶啦。咁所有材料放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冚蓋，咁就開火煲2個半鐘，咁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咁但係其實水滾之後咧，煲滾咗之後咧係要轉中細火噶，咁大家記住啦。好啦，已經過咗2個半鐘啦，個湯已經煲好咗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個湯啦，個湯咧其實已經好靚噶啦。
咁但係最後我哋有個步驟咧，就係要撇咗啲油先嘅，因為豬手都有一啲油分㗎。咁建議大家撇咗油先至去飲啦，會健康好多啦。同埋始終有啲豬手嗰啲渣滓喺度，佢煲咗出嚟。咁好少嘅啫，其實都咁啊，面頭撇咗啲油就可以啦。呢啲撇油咧，應該喺12蚊店、家品店都有得買㗎啦。好，咁我滗一碗俾大家望下先。好啦，今日個湯已經完成啦，我哋可以飲湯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 啦。多謝晒。